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一個大概50個 gram 左右嘅羅漢果啦。咁我今日呢就只會用半個，大概25個 gram 左右啦。咁羅漢果佢喺中醫角度嚟講係屬於涼性嘅，佢有滋潤喉嚨、清熱潤肺、舒緩氣管敏感，同埋對熱氣引起嘅聲沙都有獨到嘅療效噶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飲羅漢果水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20個 gram 嘅金銀花啦，我利用佢嘅清熱解毒作用嚟清除心火同埋胃火嘅。疏肝解鬱、緩解胸悶煩躁嘅玫瑰花，我用咗10個 gram 啦。5個 gram 嘅杞子，用佢嚟清潔肝臟嘅脂肪嘅。增強免疫力又可以調理腸胃、舒緩便秘嘅紅棗，我會用50個 gram 啦。我都會將呢一個養生茶嘅食譜寫喺影片嘅最後嘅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茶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咁上述嘅乾品呢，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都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噶喎。咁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。咁今日呢，我會用電子養生壺嚟煲呢一個茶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倒入大概2 litre 左右嘅清水落個煲度啦，將準備好嘅材料都加晒落嚟啦。煲到啲水滾咗之後，開始計時，煲佢20分鐘，再用餘溫焗佢45分鐘就可以飲得噶啦。哇，話咁快個茶就已經煲好咗啦！玫瑰花同紅棗嘅香氣係非常之馥郁宜人嘅，而玫瑰色嘅茶湯呢，賣相亦都相當之誘人噶喎。咁呢一款養生茶嘅功效呢，就係下火潤喉啦，預防感冒啦，同埋清肝解毒嘅。咁無論係大人同埋小朋友呢，都飲得噶喎。呢個茶飲落呢，有絲絲嘅清甜味啦，飲完咗之後呢，即刻就會覺得個喉嚨好舒服噶啦。不如你都試下煲呢一個茶俾屋企人飲啦，同埋 share 個食譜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